嗨，咁多位今日玩地鐵跑步。地鐵跑步我喺 iPad 玩過，不過喺電話未玩過。我試下玩。我9歲啊。係要教年齡啊，因為咧啱玩。我咧你哋通常玩地鐵跑步咧，我係要跟即係咁樣。但係咧，我唔向上嘅，我直接卡咗上去啊！嗱，你睇下，我自己卡咗上去，新動作我都唔理佢啊！我自己做翻自己嗰啲。仲有咧，平時咧你食平時咧你係會食金幣嘅，即係話哇，快啲食金幣啊！食多啲金幣就會可以換嗰啲人物㗎啦，而我咧就唔係啊，我咧就唔係幾食金幣嘅，想食就食，唔想食就唔想食。我平時玩就係咁㗎啦，係咁使我識過嘅嘢，然之後我成日都唔食金幣啊，我唔知點解，我唔係幾中意咯，我唔係幾中意食金幣。我呢個遊戲推介俾大家玩，幾好玩。仲有咧，地鐵跑步咧，佢有好似有段時間佢係好興嘅，有時間係好興嘅，有段時間唔記得咗咩時間，好似有段時間係好興嘅。嗰陣時候我喺 iPad 咧，升到第13名添。嗰陣時候好興噶，唔知點解。你哋睇下我啊，我唔係幾食金幣，我唔係幾食金幣嘅。我死咗，一個紀錄，拜拜。